好啦，跟住第20題啦。咁A、B、C 都係 red 叫啦 Pentagon。OK，畫一畫個叫啦 Pentagon 出嚟先。A、B、C、D、E。OK，咁要順序啊，記住要咁樣順時針或者逆時針順序。OK，咁邊長26，孖一條算啦。OK，PQ 喺 A、B、C、D 上邊，A、B 上邊有粒點叫 point P，26唔好乜喺度先。OK，跟住CD 上邊有粒點叫 Q 點。OK，係咁意思啦。OK，跟住 AQ 原來要連埋佢嘅，EP 連埋佢嘅。OK，相交點叫 R。OK，BEP，BEP，OK 真係又要連埋佢嘅，BEP 呢一隻角6度。等陣先，我哋計一計成隻底角幾多度先。咁因為呢兩條等腰嘅。OK，咁頂角係幾多度啊？108喎，好似係嘛？108，即係下低每隻36。OK，36咁即係入邊呢度30度嚟嘅，咁樣樣。OK，咁好，呢綠色嘅叉咗先。OK，跟住另外就都係啦，CAQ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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即係要連埋呢度，CAQ，CAQ 係12度嚟嘅，12度。咁即係呢？咦，咁樣樣本身呢隻幾多度啊？本身呢隻睇下先咯。成隻就108啦，啱啱話。OK，咁再減走邊隻啊？減走入邊嘅呢一隻。呢一隻啱啱計過係36嚟嘅，再加12即係48，減走48即係要60度嚟嘅。OK，呢個係60度嚟嘅，呢度60度嚟嘅。OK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因為呢個係幾多啊？36，係啦，總數要108，成隻個要108嘛。OK，得唔得？OK，30、60。OK，咁啱啱先話呢點係 R 啊？OK，呢點係 R。OK，AQEP 係咪？AQEP 係啊。OK，咁即係呢個咧90度嚟嘅喎。OK，咁得啦。咁即係原來 ARE 咧係應該咁樣畫嘅，得唔得？OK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呢個係36，唔係，sorry，呢個係26，呢個26嚟嘅。OK，咁佢就問你 AR 幾長？呢個幾長？咁30、60、90度，咁咪可以做 side tangent 咯。OK，咁嘥30度咯，等於對邊AR 長度對26。OK，咁所以 L 咧係13，即係答案係 option A 嚟嘅。